以前幫下即係叔幫佢哋叔父個叔，你自己個名叫咩啊？咁都話唔識啊！有3點水係識，冇3點水唔識咁你話啊？呢個叔呢個熟啊，咁咁呢個心二哦，有你嘅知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？係啦，咁恨啊安。你個仔有你個知喺度啊！咁咧佢咧就高檔好多啦，咁即係呢啲咧斷咗嘅咧就叫斷鎖階連。咁你寫到就寫，寫唔到都唔緊要。即係話最高檔梗係啊，冇機會讀書啫，即係斷到佢㗎啊，斷咗階連啊，上係啦。咁停咗好難咧，唔係幾難。啊，你試下咯，你試下啦嚇，上你下次試下啊。咁咪要喺嗰個嗰邊住咯。經嗱咁樣。係啦。呢個經字好難寫。明唔明啊？哦，OK。哦，動嗱，即係要動呢度先嚇。動咗嗰度先。係啦，經唔係咩？興。即係濕嗱，最緊要呢度喎嚇。濕字大啊！哦。呢個咧，呢個文，呢個係興啊，咁記住啊，興書。即係呢度係點一點咁樣係咪？係啊係啊，即係咁樣。點嚟㗎？咁樣。唔係點，係勾翻佢出嚟啊！書哦。哦，一定有魚。即係佢負責做咩就，有嘅，即係有晒。有咁連埋佢啫。嗯。啊，魚油軍。哇！好犀利喎，你個仔，好勁喎！有幾大啊？啊？答細仔都廿六。雲。哇！你真係菇係啊嗰嗱菇哇！係咪兩個仔啊？好高大㗎。咁啊當見過高大嘅。你結婚㗎？當星呢度你可以退休啦，你快啲做畫家啦。星啊安我哋全部都係雲啊你好啦。物論樹不勾翻起佢啊！有嘅買嘅。喺邊度買？子子徑喂，幾好喎！一年買。又搭呢個咧，呢個即係一橫畫啦。呢個咪即係個口啦，草書個口咁樣嘅口嘛，咁佢不過將佢嚟拉長佢啫嘛，係嘛？又搭佢要審核是唔係佢即係佢乜都有㗎，佢淨唔係話由呢度變落嚟呢度啊！係啊，我知道佢講係我見到過。人啊，那即係買 RSP 嘅時候，嗰啲佢做嗰啲嘢，即係嗰啲手工日本嗰啲咩膠嗰啲，整嗰啲卡巴燒賣啊。咩場嗰啲啊？得麵粉係啊，嗰啲麵粉。咩哇！做俾我睇。係啊，我諗有呢個咧，呢個係去可以整好靚花做。去街過去，我哋啲 craft 都有。拉長之後支，長短分支去可能。嗰個撩賣㗎，唔夠冇時間。長嘅啊，如果短嘅就去啊。先可以拎嘢去度賣㗎。特支寫多個成字。嚇，要入會咯。係啊，入會。個咩入會嚟㗎？呢個月啊幾多月個月啊？你點樣入嘅？點入？我嗰陣時咪捐幅畫俾人賣咁入咯。係啊。即係你即初初一定要咩嘅？即係要鑑。唔使。即係初初一定要你要送禮俾佢。唔係。